緊，你俾咩佢食啫？咪咯。我要背個話俾點啊呀，Ham 你潑水，潑水節啦，潑水節啦！係啦，潑佢。其實阿 Cory 好憎佢嘅，我等呢一刻都係為咗整到佢濕晒㗎咋。係啊，潑佢。終於等到呢一刻啦咁，你睇下佢死低能，佢真係為咗拍水㗎咋。係啊，佢覺得好過癮嘅其實，佢根本就覺得過癮，拍啲水。因為我哋喺度歡呼啊嘛，係啊，好似好開心咁咯，佢咪以為？手去舐。阿全，你有冇教我小竹舐啊？阿全，你有冇教我小竹舐咯？佢又講舐啊。今晚翻去教佢啊。打咩水啫？以前都有搭好嚟嘅，打水。你一讚完佢就嚟㗎啦。唔好食啦，都唔係食嘅。你切啲肉落嚟，可能佢會食咯。你肚腩咁多肉唔緊要嘅。放開啦！好肉緊啊！出盡呢個飲奶之力㗎啦佢。應該揾嘢咧吊住你喺中間就得啦。吊住我，吊住我啊！吊住我。即係吊你啊要。吊鳩你係咪？有幾高有幾高好嗎？有幾高啊吊幾高。好，有啦，而家真係有。咁其實識游咧真係玩嘢嘅啫嘛。覺得好好玩，做乜要嘥力啫？你話？佢坐喺度都游到㗎。係佢兩隻手撥下撥下啫嘛，有咩問題啫？條仔要做咩條仔？上咗去啊！做咩小豬你俾上去啊？三集啦。你哋係咪覺得呢度係免費動物園？動物園好啲。歡樂天地啊！歡樂天地啊真係。恐龍樂園啊！佢坐喺度啊！你都黐線啊！唔好俾佢上啊！一路游一路喺度舐嘅。佢真係特登。我以為你陪我咁好添。
喺人哋隔離陪人哋。哇！佢撲咗落去啊！你喺度心急嘅，好接住，接住，接住。咁渣㗎你掉得？冇理由㗎，我平時冇錯。嚟看，來，過嚟。呢幾下係 Cory 接得好。佢一定咬兩下㗎。係咁，係㗎，佢擺低係要咪下佢先㗎，好肉緊㗎佢。睇下好味啊！好啦，過嚟。佢次次都係喎，啲鴨仔咬兩下再擺低咯。你睇佢坐得幾衰。喂，你隻唐狗點啊？佢都冇打你。佢幫我話唔記得咗咯，聽日好似好多狗啊！咩叫話我放假聽日？係咯，你自己就翻咯。佢嫌棄呢隻太大隻啊！咁你應該8點半先走喎，未夠鐘喎，Maggie。係啊，好平啊！陪幫我3個字啦。